好，大家好啊，又係小編啊。點解今日小編戴口罩呢？因為小編玩咗幾日平咗，係啦，今日個喉嚨好翻少少，所以可以拍片啦。好，今日帶大家嚟呢個 CBSC，又叫西沙灣。咁小編呢，今日就帶大家嚟呢個示範單位度睇啦，因為佢開放嗰啲兩房啊、三房啊、一房嗰啲參觀，但暫時呢，佢仲未俾對外公佈，即係公開俾人睇嘅。只係而家係俾地產界嘅人員睇啫。好，咁嗱，率先帶大家去睇一睇先。好，好嗱，呢度咧佢遲啲會喺呢度會整個啲講解俾你哋聽啦。係啦，呢度會講解少少，然後再入嚟呢邊咧，呢個大啲嘅空間都會講解嘅，係啦。咁咧，佢應該如無意外就係1月3號到會開個示威嘅，因為佢押後咗。本來話之前會開嘅，即係幾日會開嘅，但係佢又押後咗。嗱，咁呢度其實你見到新鴻基都花咗好多心思啊，整呢啲咁嘅佈置啊，因為其他其實冇嘅，係啦。因為如果有睇過小編嘅片咧，就知道係冇乜嘅，係啦。好有玻璃嘅，見到小編。好，咁小編咧就帶大家睇第一間，係啦，因為小編前面有小編入過嚟啫。等陣先嚇，入鏡啊，入鏡啊！你唔使入鏡啊，我唔買㗎。佢哋拍緊依間 ，OK。咁我哋三房唔睇住，三房有人拍緊，係啦。阿左住哥佢哋拍緊。咁我帶大家睇下一房先啦，好唔好？一房咧就位於第3座嘅20樓，可能會用翻舊嗰啲嘅，係啊，唔緊要，帶大家睇，係啦。咁呢一房單位咧有啲似不影會嘅，小編覺得係啦。咁就開放式廚房啦，係啦。咁就樓底你預3.12米左右啦，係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平台嚟嘅，佢就唔係三合一平台，因為三合一平台會大啲嘅，係啦。咁實際小編都有上過去一房，我哋同事個單位睇過嘅，係啦，係啦。咁呢間房都 OK 嘅，係啦。咁個廁所咧就會喺房裏邊嘅，係啦。咁開放式廚房，其實你基本你2個人 OK 嘅，係啦。咁佢就嗰個蒸焗爐就用咗西門子啦，係啦，係啦。時邊就玩下嘢先，喺收納空間。佢冇垃圾桶，爭啲。蒸焗爐嗱 OK 嘅，係啦。咁你開放廚房一定唔係明火噶啦，知唔知我爭緊啲啦？係啦，佢係西門子嘅，鎖就係唔知咩牌子，係啦。咁呢度咧，其實你可以擺啲嘢啊。咁下邊係鞋櫃嚟嘅，咁我唔好搞佢啦。咁個雪櫃都幾好，即係你一房佢好似會俾個米八嘅雪櫃。係啦，係啦。咁小編帶大家睇第2間房先嚇。好，咁小編而家帶你哋睇呢個都係位於3座20樓衣室嘅兩房單位咁啦。跟小編入去睇啊！嗱，其實個廳幾闊落嘅，同埋咧呢個咧會好過佢有隻399嘅，就飛機即力嘅。咁睇落間房，即係間屋就冇咁大咯。呢個400幾，即係大20幾尺，但係感覺就會闊落啲咯。係啦，仍然都係開放式廚房，係啦。咁個工作台面一定大啲啦，你個尺數大啲，係啦。但係就冇咗頭先嗰個中空嗰個擺嘢位。嗱，佢好貼心嘅，佢呢度咧點咗啲架咧。可以擺豉油啊、醬油嗰啲嘢，係啦。咁明顯收納空間係多咗嘅，你見佢係啦。
咁其實啊，仲有呢度，佢有得掛嘢都唔錯，即係呢度掛廁紙啊，呢度我唔知佢掛咩，總之掛到嘢啦，係啦。咁呢個雪櫃都係同頭先一房單位一樣嘅，米八，係啊，一載住個米八差唔多啦，米八，係啦。咁呢度咧，佢就擺咗個呢個架啦。咁呢個架咧可以擺啲雜誌啊，應該冇乜人睇雜誌嚟㗎，係啊，即係擺啲縮星嘢啊。因為話佢有用就得，冇用就得，睇下你擺嘅用途係咩咯。或者你其實睇下可唔可以加塊玻璃解 finger，男仔啱，係啦。好，咁同大家睇下廁所先啊，係啦，廁所啊，雖然佢係黑廁，好小編又要實測一樣嘢啦。喂，都 OK 嘅，因為小編孭住個袋，都唔窄嘅，係啦。咁呢間兩房單位咧，佢好啊，好在咧，啊睇埋先啦。嗱，間房呢個你可以擺個單人床、雙人床都可以嘅，勉強可以嘅，但就會細咗啲咯，係啦。咁睇翻主人房啦，主人房一定雙人床噶啦，可以一定，係啦。咁會大啲咯。咁呢間房嘅好處係咩咧？就係佢冇嘥到任何一個位，因為小編上個禮拜睇啲現偶，即係1A 1B 期入咗伙嗰啲，佢就有啲工作平台啊嗰啲嘢就會阻住咗，即係好似佢依度就會無啦啦多咗嚿嘢嘅，係啦，可能廁所嗰度又無啦啦多咗嚿嘢，或者主人房多咗嚿嘢，變咗你會嘥咗空間嘅，係啦。咁小編帶大家睇第三間房啊，好，咁小編就帶大家嚟睇呢間3房700尺嘅單位。嗱，大家去睇下先，咁入咗廚房先啊，係啦，廚房因為緊廚啦，你見到煤氣爐，咁3房必備煤氣爐噶啦，係啦，唔係細3房唔係 sorry，唔好意思。嗱，依度門咧有啲棘嘅，係啦，係點開嘅咧？推嘅，係啦，咁呢個工人姐姐房啦，個廁所都 OK 嘅，但係如果好似小編咁大隻嘅工人姐姐咧，就唔好請啦，係啦，因為好細間，係啊，個位幾細，係啦，唉，咁小編出翻先，道門有啲棘，同埋好難開道門。咁細3房咧就冇緊廚嘅，咁但係你可以自己整間玻璃房，然後做緊廚。好，咁帶個廳帶大家入個廳度睇睇先啦。係啦，咁你見到啊700尺，個空間係大咗好多嘅，係啦。咁之前嗰個大3房咧係有個儲物房啦，屬於咁嘅細細地。咁呢間就真嗰間3房半，係啦，呢間係3房。係啊，純3房，你見幾大㗎？啲空間都係啦。咁3房咧就會有多一間嘅套廁啦，即係3房1套，我哋叫嘅係啦。咁咧，但係咧有少少棘個廁所。佢都係用企缸啦，唔係用缸啦，係啦。點解棘咧？門後邊就係一個工作平台嚟嘅。咦，開唔到嘅咩？可能鎖咗。哦，咦，開唔到？咦，嚟到佢。咁呢度係工作平台啦，因為我琴日嚟開到嘅，唔知點解開唔到，係啦。咁我哋去發健身啦，係啦。好，咁呢個咧就客廁啦，都係採用呢個企缸嘅，係啦，係啦，佢其實幾實用下噶，見佢啦，嗱，呢度就做到啲櫃啦，入身櫃啦，係啦，咁就 OK 嘅，你人多嘅話，係啦，唔錯唔錯，係啦。咁小編就喺度講聲拜拜先，拜拜。